豪貴稀奇嘅睇遠景湖邊嘅別墅啊！如果話你都喺度睇緊豪貴嘅細嘅1/4別墅嘅話，咁呢一間呢，可能就係你比較中意嘅位置啦。你睇下佢望向個景觀視野係睇湖邊嘅，並且嚟講係望遠景嘅，而且呢，佢呢條路呢，非常之方便泊車嘅，門口就可以停車啦，停埋2台車7日都係比較方便嘅，免費停車嘅，管理費嘅話2.8一方，所以嘅話，如果話我哋經常翻嚟度假嘅話咧，呢個真係比較方便嘅。佢雖然係細別墅，但係咧有停車場，而且嚟講咧位置地段又靚，又係可以睇到遠景嘅。房產證嘅面積98方，使用面積達到咗85方嘅。同樣咧呢度已經生滿晒草啦，第時咧我哋自己裝修起嚟就靚啦。呢一款別墅嘅話，一樣係裝修咗30幾萬就可以裝成裏裏外外，包括水電線都係全新嘅，就可以換成自己中意嘅款式啦。呢個咧係一手業主嘅，業主咧已經出咗角啦。依家嘅話咧真係誠心出售嘅。咁我哋上去睇下上邊嘅情況先。呢個1/4別墅咧，同以往嘅1/4別墅嘅格局都係一樣嘅。2樓2間房，3樓一個主人房加一個套間。佢最靚嘅賣點咧，就係佢呢個地段同埋位置。地段同位置咧係比較稀缺嘅，亦都係比較難尋找嘅。如果話我哋咧想要揾一間位置靚嘅別墅，又可以睇湖景嘅話，又係遠景嘅話，你不妨嚟睇呢一間啦。並且咧佢近寶安亭，7日比較方便。而且嚟講咧，呢款別墅咧，全部裏裏外外全新裝修咧，30多萬就搞掂啦。咁啊，我哋賣咗10幾間呢款別墅嘅，一樓咧可以做到長者房、廚房、洗手間嘅設計嘅。咁啊，如果話想了解呢款別墅更多詳細嘅信息咧，你嚟揾大方了解啦。